Hello，歡迎嚟到 Toy Story Channel 機械人研究所，我係 Vince。上個星期就同大家去咗動漫展啦，唔知道大家喺動漫展有咩消費呢？我自己今年咧就以為自己好醒啦，因為只係搞咗呢個 Post Plus 嘅地台啦。其他嗰啲呢，我就真係冇乜嘢啱啦。譬如好似 Hot Toys 嗰啲 Wider 啦，我就覺得太大隻啦，兼夾。如果訂晒5隻嘅話，即係3隻 Brad 啦，再加 Kuga 同埋 Akito 啦。如果儲開12寸 Wider 嘅話，一次過賣晒5隻嘅話，都幾咁嚇，成皮嘢噶咯喎已經。啱啱動漫節咧，亦都公布咗 Doomsday 嘅 figure 啦。如果你 Wider 再加埋 Doomsday 嘅 figures 嘅話咧，你係 total 已經喺 Hot Toys 度死咗2皮嘢啦。其他嘅嘢啦，包括Soriko 嘅三角機同埋地圖戰士啦，咁呢個咧就幾百蚊、1000蚊內搞掂啦。呢個唔算係乜，但係如果大家中意 SkyX Studio 嘅話咧，Machine Empire G 啦，跟住再加隻 Getter 咧，都成4000銀噶咯喎。不過 SkyX 嗰個萬能盒咧就吸引唔到我，因為咧我就覺得佢個外形咧。尤其是條腰咧，好似過長。另外啦，我喺會場咧亦都見到 CCS Toys 嗰隻特別版 SKL 帝王萬能盒，哇！但係個價錢咧都幾嚇親我，差唔多成2000銀，1900幾，所以我又覺得又係太貴。咁其實仲有咧就 Bandai 嗰個超合金嘅，但係咧我嗰日拍完片之後咧，再諗住去排隊咧就已經賣晒。所以咧 ，total 嚟講咧，我就淨係搞咗 Post Plus 嗰個地台啫。第二日，當我瞓到懵懵鬆鬆嘅時候咧，我個 friend 咧就話俾我聽，喂，會場咧 Escaisa 咧就超級平喎。第一個反應就係，咦，你嗰張圖假㗎係嘛 ？Escaisa 啱啱先至出，原價成2000銀，點會喺會場劈到咁黐線啊？咁之後啦，當然翻歐到咧，嗰張圖係真嘅，咁係真係會場咧係有人劈到1300幾嘅啫。當然咁嘅價錢唔使好耐就已經sold out晒啦。我自己咧就冇諗住再入會場或者周圍去撲睇下會唔會有1300幾啦。咁之後估唔到 Bandai 又喺度放核彈啦，今次咧就係放呢個 Metal Build 嘅流星號。好啦，咁我諗住試下撳下啦。第一次撳當然就係秒速sold out噶啦。咁我又係諗住冇噶啦，點知俾我撳下撳下，竟然無啦啦又有貨，又俾我撳到一隻喎。咁無啦啦就使咗4000幾啦，仲要係冇實物玩嘅吓。OK 啦，咁算啦，咁樣諗住都係諗住等隻流星號到貨啦。咁點知過多幾日之後，我個 friend 又同我講啦，喂，隻 Escaisa 出邊買都係1400幾嘅喎，唔使1500蚊喎，咁都係貴會場一嚿水度啫。所以結果我就買咗 GX120 King Escaisa 啦。不如而家就睇下呢一隻一嚟就跌穿招股價嘅合金雲好唔好玩啊？好，開片。好，一嚟我哋就睇下呢一隻超合金雲 GX120 King Escaisa 個封面先啦。見到大個 King Escaisa 合咗體嘅樣喺度啦，佢個小機器人 Escaisa 亦都喺度嘅，後邊亦都有少少蒙蒙地嘅，就係佢嗰個變形啦，即係佢架車啦，同埋佢嗰個貨櫃啦。封底就 show 咗佢2種唔同嘅組合啦，第一種就係合體先決，第二種咧就係 Action 先決。而無論合體先決或者可動先決咧，嗰個本體咧亦都可以變成貨櫃嘅。另外右手邊咧就見到有 Escaisa 嗰個車仔啦，同埋合咗體一啲姿勢啦。好，咁好快咁樣睇完封底同埋封面啦，即刻開件玩具睇睇入邊啦。好，開咗盒件啦。咁今次呢隻 King Escaisa 咧就一版件過，一開出嚟咧就見晒所有嘢噶啦，包括 Escaisa 啦，同埋個貨櫃啦。
當然唔少得嘅就仲有說明書一本啦。第一頁就話俾大家聽有啲咩 pass 啦，跟住第二頁就已經教大家點樣變形嘅啦，跟住就係 X-Geyser 嘅變形啦，跟住就教大家點樣合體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合體先決啦，或者係重現翻動畫造型嗰個合體啦。跟住就教大家點樣換嗰個可以可動身體啦。跟住就教大家點樣合體落去個可動身體度啦。跟住就示範下一啲可動啦，佢嘅武器啦，可動身體點樣變翻做貨櫃啦。繼續都係教大家點樣變形。最後就係可動身體變翻個貨櫃啦。X-Geyser 一樣可以拖翻住呢個貨櫃嘅。好，咁就睇完說明書啦。而家即刻開件玩具玩啦。好，一嚟我哋就睇下呢個 X-Geyser 啦，同埋呢個貨櫃 King Loader 嘅車型先啦。咁望落呢隻 X-Geyser 咧，細細隻都幾得色嘅。轆咧唔係解構嚟嘅，係可以推下車仔嘅。相信由於佢嗰個車窗啊，對呢一度咧係佢對腳嚟嘅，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冇用呢個透明 pass 啦。另外，如果大家有睇過套動畫嘅時候咧，當佢戰鬥嘅時候咧，呢度咧係應該顯示咗一個獅子頭嘅標誌出嚟嘅。但係今次合金魂咧就冇做到呢一樣嘢啦。overall嚟講啦，如果就咁正面啊、側面啊、後邊啊咁樣睇咧，後邊呢度就有少少穿崩啦，係因為見到對手啦。但係就咁前邊望、側邊望咧，都係一架車仔咁樣 OK 嘅。下邊就見到有少少佢個身啦，同埋佢對手出嚟啦。到呢個貨櫃啦 ，King Loader 啦。對於玩開對合體嘅勇者朋友啦，當大家一拿上呢啲係 King Loader 嘅時候咧，你會感覺係兩樣嘢嚟㗎。因為對合體嗰啲咧，永遠都係輕飄飄，而呢一隻咧係真係有啲重量㗎，分分鐘可以當啞鈴舉啊嚇！再睇翻啦，外形方面呢啲位咧，亦都冇用到透明車窗嘅，咁啊就咁藍色膠啦。呢啲車頭燈啦，亦都係冇用啲透明件啦。但係我翻開嚟講啦，成隻嘢係 exactly 戲中入邊嗰隻 King Loader 嗰個樣嚟㗎，跟得算係幾足㗎。King Loader 呢啲轆咧，亦都係可以喐嘅。如果大家想擺呢個 King Loader 長期 display 嘅話咧，佢係有一嚿咧類似地台咁嘅 landing gear 喺度嘅。咁你如果大家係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可以掹走佢。如果大家長期 display 嘅話咧，最好都係插翻呢一個支架喺度，咁樣咧就會唔驚佢後邊呢個位咧坐咗落去冚花個獅子頭啦。另外啦，如果大家想用 X-Geyser 拖住呢個 King Loader 貨櫃嘅話咧，其實咧就要加一件件嘅。咁點樣加呢個配件咧？首先 X-Geyser 咧就要將佢呢個車尾輕輕拎出嚟，跟住將呢度有個灰色件嘅打平，打平之後拍翻實去，將呢度打平，呢度呢個位打開，打開咗之後，跟住呢度有個榫位嘅，吞佢出嚟。呢邊同樣都係咁樣做啦，吸翻埋去，吸翻埋去。呢個筍位對翻呢個筍位，咁樣插入去，咁樣就重現咗呢個 X-Geyser 拖住呢個 King Loader 嘅模式啦。咁睇完車型啦，不如而家先變一變 X-Geyser 個樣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好，咁要變形呢個 X-Geyser 啦，首先反轉個車，將兩隻手打平。跟住呢度有個 lock 嘅 ，release 咗佢，搣開呢個 lock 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將佢對腳反出嚟咁樣噶啦。呢塊冚將佢反去後邊，變成咁樣。跟住隻腳啦，
打平，後邊呢個位揭開佢，反到最後，跟住呢個位打開去後邊，成個呢個位向下拉，褪開咁樣，前邊呢塊冚埋，對手校翻正個角度，掹高個頭，最後掹高個頭，反轉去，咁樣 Esquire 就變形完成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啱啱變完形嘅形態啦。如果佢戰鬥嘅時候咧，佢心口呢一度咧係會反個獅頭出嚟嘅。合金雲咧呢個位咧亦都有做嘅。如果呢個位要反個獅頭出嚟咧，就係呢個位揭高佢，揭高佢之後，跟住反轉呢個，吞翻落嚟，咁樣咁啊反咗個獅頭出嚟，即刻成個 Esquire 咧靚仔晒噶啦。好，咁嚟到呢度啦，不如試一試隻 Esquire 個可動啦。首先頭左右擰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咧雖然佢呢個咧就似係一個波樁啊，但係咧我就好似唔覺得佢可以岳高同埋揼低啦。跟住手啦，向前轉喐啦，向後啦，冇問題嘅。平舉就咁樣啦，嚟到呢度啦。二頭肌呢個位可以轉啦，跟住手踭90度，拳頭呢個位都可以轉嘅。跟住腰啦，腰係可以轉嘅噃。腳啦，打斜可以嚟到呢度，向前啦，向前可以踢到嚟咁樣，向後一樣得嘅。跟住大髀呢個位咧，一樣可以轉嘅。膝頭啦，90度。跟住如果你偷少少呢個位啦，一樣可以接晒成隻腳咁滯嘅。腳板啦，可以向下啦，向前啦，貼地有嘅，左右屈都得嘅。基本上咧，呢個小型機械人咧，我自己咧就覺得細咗少少，大翻啲啲咧就會再 perfect 啲啦。同埋啦，手型咧淨係得拳頭，亦都冇武器嘅，咁啊爭啲啲啦。但當大家配翻落去個 King Loader 度，咁樣擺出嚟，咁樣做 display 都 OK 喎。到咗呢個時候啦，不如做個合體啦。首先拎開呢隻 Esquire 先啦，變一變呢一個 King Loader 啦。首先 release 咗兩對翼出嚟先，跟住呢個位褪開，連動嘅喎對翼。呢個白色位拍佢嚟咁樣，呢邊都係。跟住後邊呢個揭起去呢度，反轉，反翻，吸翻埋去。呢邊同樣都係咁樣，將紅色啲件件拍上嚟。呢邊同樣都係拍上嚟，縮翻嗰個位啦。跟住將呢一組嘢褪入去，呢邊同樣都係褪入去。呢個碌向後咁樣反咗落入去，呢邊同樣都係反，跟住對腳打平啦。呢度呢個 landing gear 可以成個掹走嘅，呢度冚翻埋佢啦。後邊呢個位揭開佢，將佢成個反到最後。呢度 set 翻好個位啦，咁樣變翻一個後邊嗰個類似噴射器嘅物體啦。跟住就到對手啦，將對手打平，
呢個位打平，呢度咁樣擰翻正隻手啦。呢邊同樣都係咁樣做㗎啫。側邊裙甲將佢反翻落嚟，跟住咧就已經差唔多變好晒形㗎啦。最後咧，我哋係需要打開佢呢個頭呢個位嘅，跟住順便打開埋膊頭呢個位啦。後邊裙甲呢度呢個位褪咗呢個 lock 出嚟，跟住將呢個裙甲成塊掹走，跟住呢度有個 lock 嘅，我哋要呢邊都係嘅，要咁樣假開嘅，成咗呢個腰呢個位褪前之後又落翻實呢個位。當大家拆咗後邊個裙甲出嚟嘅時候咧，記得咧將呢度左右褪一褪佢先，褪咗佢個裙甲左右嘅位出嚟，跟住先至裝翻上去個身度。腳呢個位成個打開佢，呢邊同樣都係成個打開佢。好，到隻 X-Geyser 個變形啦。首先將對手咁樣校到對手咁樣先，跟住將對腳咁樣個頭縮翻低，跟住咧呢個位咧都要打平嘅，打平到咁樣。當整好呢個背包嘅時候咧，就係到榫位對榫位啦。紅色呢樣件對去黑入邊呢個坑位。咁當插咗隻 X-Geyser 入去呢度之後啦，咁跟住咧就基本上冚翻埋個蓋就得噶啦。咁我哋閂翻埋啲蓋啦，因為純粹都係就咁閂翻埋嘅啫。呢度呢個一樣有個榫位嘅，咁啊純粹好咁啊，基本上咧就合咗成隻 X-Geyser 入去啦，但係咧就未100% 完成嘅，因為個頭個樣咧而家其實係凹咗入去嘅。佢後邊呢個位咧其實係有個機關嘅，輕輕力撳一撳佢，咁佢個樣咧會彈出嚟嘅。咁而家咁樣啦，就係 X-Geyser 嘅形態啦，就係有個樣啦。跟住做得勇者，當然就係要戴口罩噶啦。咁要戴口罩咧，可以揭翻開佢個頭，將佢個樣入翻去入邊，成個口罩撥翻落嚟，冚翻埋去，就係 X-Geyser 戴咗口罩嘅樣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咧就純粹係話俾大家聽點樣跟翻電視版去合體嘅啫。而要真真正正發揮隻 X-Geyser 嘅可動咧，係需要換件嘅，冇錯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嗰個可動嘅 body 啦。哇！呢嚿嘢都係鐵嚟㗎，非常之重手嘅。咁而家即刻換一換件，真真正正試一試隻 X-Geyser 嘅可動啦。好，咁要換呢個可動 body 咧，首先第一件事當然就係攞翻隻 X-Geyser 出嚟啦，揭開佢，揭開佢，揭開埋呢度，跟住成隻 X-Geyser 攞翻出嚟先。呢度成塊嘢向上騰佢出嚟嘅啫，跟住到手啦，呢個位掹開佢，左右呢個可以拆佢出嚟咁樣。前面呢隻手，呢隻手騰出嚟，後邊呢個啦，當然亦都係頭先咁樣騰佢出嚟啦。呢邊隻手都係拆埋佢先，跟住就到騰對腳出嚟啦。咁首先咧，呢度成個呢個灰色件咧，可以咁樣騰佢出嚟嘅，跟住呢個位向上掹佢出嚟啦。
咁啊拆晒啲手手腳腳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完全變形用嗰個 body 啦，咁啊可以拎開先。好，跟住就係合翻啲手手腳腳落去呢個新 body 度啦。咁首先第一件事就合對腳啦，呢個位咁樣揭開佢，揭開之後將對腳呢個位打直，打直之後跟住將佢咁樣褪入去，閂翻埋去。呢邊同樣都係咁樣做啦。合好對腳之後啦，咁跟住就可以裝翻裙夾啦。純粹就係後邊就咁樣裝翻上去呢個位度嘅啫。跟住咧就攞翻個上半身啦。呢個裙夾呢個位可以褪出嚟嘅，褪咗呢個位出嚟之後，將呢度向下反變到咁樣，跟住將成個裙夾黐翻喺呢一度啦。跟住裝翻啲手啦，手臂裝翻喺呢度啦。咁啊有啲實嘅嚇，呢邊同樣都係啦。裝好對手之後啦，跟住就到膊頭啦。咁呢個膊頭位咧，就咁樣裝翻喺呢個位度啦。前邊嗰節，上邊個冚，呢邊同樣都係咁樣做。好，咁啊到呢個頭啦。啊，順便咧就講埋啦，佢個頭咧呢個位打平佢，咁你可以成個頭掹出嚟嘅。掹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俾你換面啦。咁就係純粹打開翻呢個位啦，呢度揭起佢啦，彈個面出嚟啦。如果要換嘅話咧，純粹都係就咁褪呢個面出嚟嘅啫。順位對翻順位，咁樣就係打開吶喊嘅樣啦。咁啊，純粹呢個樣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怪怪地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都係中意戴翻口罩多啲嘅。之後啦，咁就將呢個位插翻落去呢一度，褪落嚟，咁樣就完成咗裝翻晒所有嘢上個身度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到隻 X-Geyser 啦。冇錯啊，佢都係要分屍嘅。首先將背囊呢個位褪佢出嚟，成個攞走啦。跟住手兩隻掹佢出嚟，對腳啦，同樣都係打直掹出嚟，將隻腳咁樣收啦。之後將對腳放喺呢個位，跟住手啦，一樣有翻嗰個筍位對翻筍位嘅。插咗兩隻手落去之後啦，跟住就到個身啦。咁個身咧就純粹用後邊呢個位拮翻落嚟呢一度嘅啫。後面呢個位咧就可以打翻開佢呢個背囊呢個位，跟住將佢就咁收喺呢一度啦。前邊啦，同樣都係啦，慢慢閂翻晒啲蓋啦。吸咗兩隻腳之後啦，跟住就兩隻手啦，吸翻埋佢啦。心口啦，都係純粹就咁樣吸翻埋佢嘅啫。好，咁啊合完呢隻 King X-Geyser 啦。老實講，外形方面咧，我算係幾滿意嘅。尤其是心口呢個位啊，呢個獅子頭咧，應該係我見過咁多隻 X-Geyser 裏邊咧最有型嘅一隻嚟噶啦。因為譬如好似 Takara Tomy 嗰一隻啦，即係 Toys-Wise 嗰一隻咧，佢個面咧，佢個獅子頭咧比較扁嘅。呢一隻咧，即係成個獅子頭咧個形狀咧出翻晒嚟，非常之惡嘅。即係講真啦，勇者最緊要就係心口個獅子頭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望落咧係真係幾正，而且咧成隻非常之高大又重手，
十分之 OK 嘅網絡。而後邊咧亦都見到有好多 details 位嘅，譬如佢個背囊啦，呢啲位啦一樣有翻喺度啦。小腿呢啲位啦係幾靚嘅，但係唯一有兩個位我係覺得有少少奇怪。第一咧就係佢呢一個 cover 咧係經常會彈翻出嚟嘅，呢個係十分之失敗嘅一個位啦。第一，第二咧就係隻腳呢個後踭啊。咁呢個後踭咧係唔可以喐，成隻腳咧就永遠都係呢一個角度，所以咧搞到咧我個企位咧係永遠都要咁樣企咯。勇者企法咧咁樣企咧就冇乜問題嘅，但係即係如果我想企直少少咧都唔得咯，即係好似有少少怪嘅感覺嘅啲角。講完外形啦，睇埋啲手型啦。除咗而家有呢個拳頭手之外啦，就有一對攤開咗嘅手掌啦，一對揸武器嘅手掌啦，同埋一個手指指嘅手掌嘅。而武器方面啦，佢就係一個巨劍勇者啦。佢個武器咧就係把大劍，平時咧就會收納咗喺呢一個位度嘅。而今次合金魂咧就送咗把劍仔俾你，咁呢個咧就可以變形，變翻把收納形態啦。咁就可以咁樣鉗喺呢一度。咁佢當佢要攞把劍嘅時候咧，咪喺呢一度咁樣彈開，跟住彈出嚟，打開呢個位，跟住成把劍咁樣彈出嚟啦。當然除咗有呢把劍體之外啦，佢亦都有翻正常嘅劍俾你嘅。除咗有劍呢個武器之外啦，佢其實膝頭呢個位咧，亦都有一個飛彈嘅。咁你只可以揭開佢，咁就會見到有個飛彈喺呢一度嘅。咁睇完晒啲武器啦，試埋佢個可動啦。咁首先試個頭啦，左右零冇問題啦，向上惡少少嘅啫，真係少少嘅啫喎。向下咧一樣係少少，咁啊，但係咧咁樣向下望少少咧，喺勇者嚟講咧都算叫有型嘅啦。跟住手啦，呢個位係可以騰出嚟嘅，呢啲轉啦都冇問題嘅，呢個 Gear Joint 嚟嘅。咁佢後邊對翼咧可以向後少少嘅，咁啊唔會阻到佢個手個喐動嘅。跟住仲有嘅就係佢係有 Butterfly Joint 啦，而且非常之高㗎嚇。佢個 Butterfly Joint 咧可以將成隻手咁樣折埋嘅。手臂呢個位咧可以有90度啦，但係其實咧上邊呢一節咧其實都可以喐一喐嘅喎。咁即係咧接度可以差唔多接埋隻手嘅。當然啦，二頭肌呢個位咧一樣可以轉嘅，下邊呢個手呢個位咧都可以轉嘅，即係可以轉到咁樣啦。咦？你轉咗隻手之後咧，其實嗰個屈曲度咧係會加大嘅喎。咁樣再加埋佢上面嗰個接位咧，差唔多接晒成隻手㗎嚇。腰咧，可動骨架咧係可以轉腰嘅。裙甲呢啲可以揭起啦，揭起咗裙甲之後，跟住向前踢啦，向後咧就冇乜嘅啦，向後嚟到呢度嘅啫。跟住膝頭啦，膝頭嚟到呢度，跟住就腳啦，呢個位可以轉嘅，輕微。跟住前邊呢個位咧可以喐啦，但係後邊呢個位咧
我就覺得應該唔可以喐啦，因為我就完全喐唔到。但係貼地咧係有嘅，而且咧呢個位咧仲可以噴高少少嘅，即係個貼地都算幾好。手踭呢個位咧都仲有個可動嘅喎，可以咁樣屈曲嘅喎。跟住平舉啦，平舉咧呢個位可以咁樣，跟住再褪呢個位。平舉係可以咁樣平到嚟呢度嘅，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招牌 pose 嘅話咧，佢咁樣雙手舉起把劍咧，就係佢個 signature 動作啦。翻嚟啦，咁啊玩完呢一隻 King X-Kaiser 啦，老實講，以呢個1400或者1500蚊呢個價錢入手咧，我係絕對覺得值嘅。Toys-Wise 嗰隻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一出仲好似係炒過下添。咁啊，而家當然就跌翻啦，咁啊都要大約1300。但係我自己之前都講過啦，Toys-Wise 嗰個造型咧，我自己就接受唔到嘅。我唔係唔接受魔改喎，譬如 SMP 嗰隻 AP version 咧，佢嗰隻魔改咧，我係覺得佢非常之出得靚嘅喎。如果佢嗰隻出合金雲嘅話咧，我覺得可能會分分鐘抱埋嗰啲一隻㗎。咁啊，講翻 Toys-Wise 嗰隻啦，咁我覺得佢魔改得嚟咧唔靚，同埋佢第二個合體方法，佢基本上係變嚿嘢插喺後邊。我明白呢個咁嘅變形方法咧，真係幾難做嘅。但係咧，你用一個咁樣變嚿色咁樣插入去咧，我覺得你個方法咧實在太 hea 啦。比合金雲呢一個咧，我就覺得佢更加 hea，所以咧我自己就唔太中意 Toys-Wise 嘅。而至於好耐之前 Takara 出嗰隻 MPB 咧，嗰隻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，但係第一佢嗰隻 X-Kaiser 咧就易喎，第二亦都太細，第三佢個可動亦都唔高啦，同埋到翻今時今日嗰個標準嚟睇啊，佢係算唔靚仔，所以而家暫時嚟講啦，King X-Kaiser 嘅話咧，最靚嘅咧就呢一隻合金雲噶啦。當然 Guzmao 對合體系咧，可能遲啲都會出嘅，但係呢一隻我計佢1500蚊啊，對合體分分鐘都要呢個價噶喎，而且對合體咧係全膠現嚟嘅喎，同埋佢係會有無限嘅 DLC 嘅。雖然我唔知道合金雲會唔會有 DLC 啦，對合體嘅 DLC 係一定會有嘅，譬如佢出啲手手腳腳啊、地台啊咁樣嗰啲啦。所以計下，其實對合體都唔算平㗎。以性價比嚟講，呢一隻有跟翻電視版嘅合體，有呢個可以合體兼夾做到一個高少少可動啦，即係差唔多，即係都算係 OK 可動嘅 figure 啦。同埋呢隻嘢真係幾重手㗎，我而家咁樣舉住佢咧，我都覺得我自己隻手咧有啲攰添。唯一一個我自己覺得有少問題嘅咧，就係頭先都講過㗎啦，就係佢後邊 pat pat 呢個位啦，同埋佢腳呢一個位。咁我唔知係咪我自己唔識玩啊，定係點樣啦？呢個位係真係有少少怪怪地。咁除咗呢兩個位之外咧，咁其實呢隻嘢咧我都算係叫做滿意㗎啦。咁如果你叫我俾個分佢啦，咁我咧就會俾到佢7分嘅。如果佢出埋隻 Dragon Kaiser 同佢合埋睇，我可能會俾到佢8分㗎。不過大前提係隻 Dragon Kaiser 好似而家都仲未有消息話會出喎。Anyway， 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亦都可以下邊留言同我傾下偈嘅。好，咁今次時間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